你條毛巾係咪用咗一排就開始發黃，摸落去黏嗒嗒，甚至仲有一陣好似孖環椒之後有咗好耐嘅酸臭味。好多人一聞到呢陣味，第一時間就係諗住掉咗佢買條新嘅。等等先，千祈唔好嘥錢做。今日我會教你一個神雜嘅生活稀及味記，無理你條毛巾依家有幾乾、幾燥、幾黃，你只需要喺上面灑上呢一種全屋企都一定有嘅神仙好糊，跟住我呢個步驟去做，包你條毛巾即刻恢復出廠模式，變返好似啱啱買返嚟嗰陣咁乾淨、咁軟熟，仲完全冇晒異味。講真，毛巾變黃變臭，簡直係每一個香港家庭都會遇到嘅終極心煩事。尤其係香港嘅春天同夏天，回南天嗰陣潮濕到連牆壁都出水，臭司機開續練試小時，條毛巾掛喺洗手間月面，根本就冇可能徹底乾透。結果呢，只係用咗短短2-3個月，本來一條雪白軟熟嘅毛巾就開始出現一撻撻黃色嘅污漬，聞落去仲有一股令人作嘔嘅酸素味。有時你以為用洗衣粉死換乾咗就冇事啦，點知一沖還涼，攞條毛巾一摸面，用你體溫嘅熱氣一逼，嗰陣死灰復燃嘅化學酸臭味即刻衝直入你個鼻哥窿，真係聞到都想嘔。好多人為咗搞掂啦陣味，會用盡各種方法。最常見嘅錯誤就係倒大量嘅化學柔順劑或者普通洗衣粉去猛洗咁洗，甚至有人會用漂白水去浸。但係你知呢啲方法全部都係治標不治本，甚至會弄巧反拙。點解？因為漂白水雖然可以殺菌同漂白，但係佢會嚴重破壞毛巾嘅棉質纖維，洗勻出嚟條毛巾會變得非常之硬邦邦，摸落去好似張砂紙咁，擦落塊面度痛到不得了。而且化學柔順劑品質上係一層薄薄嘅油膜，佢會包裹住毛巾嘅纖維，等佢摸落去好似好滑，但係咁樣做反而會封鎖住毛巾入面嘅濕水孔隙。加過條毛巾越洗越無色水，仲更加容易鎖住你身體排勤淨嘅油脂同汗液，變成絲巾同塵蟎嘅超值溫床。要真正解決呢個問題，我哋首先要明白點解條毛巾會變得又黃又臭又黏嗒嗒。呢個完全係一場生物化學反應。當我哋每日沖涼洗面嘅時候，毛巾會擦走我哋皮膚表面嘅死皮細胞、油脂、汗液，仲有沐浴露或者翻皺嘅殘留物。而香港嘅洗手間通常都比較狹窄，通風系統一般，喺呢個高溫高濕度嘅環境入面，呢啲油脂同皮屑就成為咗細菌嘅超級自助餐。其中最主要嘅罪魁禍首叫做正成產氣微球菌，呢啲細菌喺毛巾上面瘋狂繁衍，瘋狂吞食你留低嘅油脂，然後排出具有強烈酸臭味嘅代謝物，加上翻做乳面嘅脂肪酸同自來水乳面嘅芥鎂離子結合，會形成一種較糟糕嘅物質。呢啲糟糕不溶於水，頑固地黏附喺毛巾纖維深處，日子耐咗，毛巾就會變黃、變硬、變黏，散發出源源不絕嘅酸臭味。知人知道咗背後嘅科學原理，我哋就用最科學、最天然，同時又最慳錢嘅方法去對付佢。依家我宣呢一個神武登場，佢就係小蘇打粉，即係我哋俗稱嘅蘇打粉，化學名稱叫碳酸氫鈉。呢樣嘢簡直係家務界嘅全能萬用神物，幾蚊港幣就有一大包。蘇打粉本身係微鹼性，令到毛巾發臭嘅主要成分，好似汗液、油脂同細菌嘅大謝物，全部都係偏酸性。根據酸鹼中和嘅原理，蘇打粉可以完美咁將呢啲酸性異位分子徹底分解並鎖定。同時，蘇打粉具有極強嘅去油污能力，可以迅速將黏附喺毛巾纖維表面嘅皮脂同糟糕乳化分散，令到佢哋好容易就被水沖走。不過，單單係灑上蘇打粉仲未夠徹底，我哋需要將佢嘅威力發揮到極致。呢個時候就需要一整套舊毛巾複合3部署。依家同我一齊準備以下嘅材料：一大包蘇打粉、最普通嘅白醋、屋企常用嘅洗潔精同埋一煲滾水。第一步，我哋要進行油脂糟糕大分解。首先準備一個乾淨嘅大澡盆，或者直接用你洗手盆嘅篩篩做佢。將你需要整舊嘅毛巾平鋪喺入面，呢個時候無口客氣，直接攞起包蘇打粉，均勻咁灑喺毛巾發黃、發臭最嚴重嘅地方。普通一條面巾大概用30克左右，即係大約2到3湯匙嘅份量。灑完蘇打粉之後，再啲幾啲平時洗碗用嘅洗潔精。點解又加洗潔精？
因為屎嘅精含有極強嘅表面活性劑，對於擊碎厚重嘅皮脂，人體又夠有奇效。跟住煮一煲滾水，記住一定要係擺度嘅沸水，然後由頭到尾慢慢咁淋落條毛巾度。當擺度嘅滾水遇到蘇打粉，你會見到佢即刻冒出大量嘅細小氣泡。呢個過程係因為高溫加速咗蘇打粉嘅化學反應，釋放出二氧化碳氣體。呢啲無數嘅圍手氣泡會好似無數隻圍成小手咁，瘋狂咁張越毛巾纖維嘅最深處，將那些依附咗後來平時用洗衣機點屎都使糊出嚟嘅頑固糟糕同撇屑，硬生生咁震碎推反出嚟，將滾水倒到啱啱口沫嗰條毛巾就足夠。呢個時候因為水溫好高，千祈唔好用手去掂佢，你可以用一對舊筷子或者家仔輕輕咁將毛巾翻動幾剎，等蘇打粉、屎隻精同熱水完全混合均勻，跟住就由得佢靜置浸泡。呢個浸泡嘅過程非常之關鍵，至少要浸夠30分鐘。如果條毛巾真係好似用咗好多年咁悶，夠稀稀黃黃，亦可以自己由得佢煎足1個鐘頭。喺呢個過程中，高溫同時起到咗高溫殺菌嘅作用，將毛巾上面早熟趴嘅絲巾同塵蟎徹底消滅。當你見到盆水由原本嘅清澈慢慢變成渾濁，甚至帶點灰黃色嘅時候，就證明毛巾裏面嘅陳年污垢已經被成功撲咗出嚟。等到水溫降到皮膚可以接受嘅維溫狀態，我哋就可以進入第2步，物理搓洗與雙鹼深層清潔。戴上手套，將毛巾撈起嚟。呢個時候你會感覺到原本黏得得嘅毛巾摸落去已經爽利咗好多。針對毛巾中間最殘顛到塊面、最容易發黃嘅位置，用力咁用雙手搓洗幾剎，你會發現那些本嚟根深蒂固的黃漬，現在輕輕一搓就開始慢慢淡化。將毛巾用清水沖洗1至2次，將大部分嘅污垢同蘇打粉水沖走。洗到呢度，你以為完咗，唯仲有最關鍵嘅第3步，亦係令毛巾恢復到100%出廠模式、重拾軟熟感嘅靈魂步驟。敗醋軟化法，再次喺盆裏面倒入溫水，今次我哋有揸約大優20毫升嘅敗醋，大概是1到2雙匙嘅份量，將剛剛沖洗過嘅毛巾浸入呢個敗醋水裏面。呢個時候，神奇嘅化學反應再次發生，因為前面雖然經過沖洗，但毛巾纖維深處依然會殘留極為量嘅鹼性蘇打粉或者皂膏成分。敗醋係弱酸性，酸鹼一相遇，會進行最後一次中和反應。敗醋不僅僅能夠將殘留嘅微量鹼性物質徹底清除，最重要嘅係它可以軟化棉質纖維，因為自來水液面嘅鈣鎂離子會令到棉毛布料變硬。敗醋液面嘅醋酸可以溶解呢些礦物質沉澱，等毛巾嘅纖維再次舒展開嚟。同時，敗醋仲具有極強嘅天然殺菌同除臭功能，可以將任何可能殘存嘅異味分子全面殲滅。將毛巾喺敗醋水面浸泡10分鐘左右，期間輕輕揉搓幾剎，然後撈起嚟，用勤淨嘅清水徹底沖洗乾淨。當你完成呢3個步驟，最後一步，亦係好多香港人最容易忽略嘅，就係正確嘅晾曬與乾燥。洗乾淨嘅毛巾千萬唔好就咁隨便扭兩灑，巢成一團就掛喺陰暗潮濕嘅洗手盆隔籬。你首先要用力咁將毛巾甩動之下，將棉絨甩開，然後最好可以用揸你嘅乾衣機。乾衣機在滾動同熱風空前嘅過程中，可以將毛巾嘅纖維完美咁吹散、吹蓬鬆，出嚟嘅效果絕對同5星級酒店一模一樣。如果你屋企冇乾衣機，唯有掛喺樓梯或者窗邊通風最好，有陽光照射到嘅地方。紫外線係大自然最強大嘅殺菌劑，記住一定要徹底晾乾到摸落去100%乾燥，先可以拿反越污。如果你跟住我今日分享嘅呢個方法，當你再次攞起條毛巾嘅時候，你一定會震驚。原本嗰陣好似孖援膠擺咗喺密不透風嘅膠袋，度燜咗幾日嘅酸臭味已經100%消失。取而代之嘅係一種好強勁、好陽光、好原始嘅純棉清香。原本發黃發稀、望落去污糟邋遢嘅外觀，依家回復咗本來嘅潔白或者原本嘅少雲色彩。最重要嘅係質感，原本摸落去滑潺潺或者硬到可以攞嚟掃鞋嘅毛巾，依家恢復到啱啱買返嚟嗰陣嘅軟綿綿、蓬鬆適水，擦落面度溫柔到不得了。呢個就係完美嘅出廠模式。除咗呢個急救方法之外，作為一個精明嘅香港人，日常嘅保養習慣都非常之重要。
咁樣可以令到你條毛氈無需有邊煩地進行大手術。首先，第一個好重要嘅習慣就係一人多巾，各司其職。好多人一條毛巾走天下，洗面係佢，沖涼摸身係佢，甚至有時洗完手摸手都係佢。咁樣做條毛巾24小時都處於滋潤狀態，想無發臭都幾難。正確嘅做法係洗面有專門個面巾，沖涼用大浴巾，抹手用手巾，而且用完之後千萬唔好掛喺洗手間入面。香港好多洗手間冇窗，水如稀澈，或者只有一把抽廁傘，入面嘅濕氣一整日都散唔走。你用完毛巾之後，順手將佢帶出客廳、露台，或者掛喺有風吹到嘅地方。只有保持乾燥，絲絨就冇辦法繁殖，自然就唔會有酸臭味。第二個日常小貼士就是定期洗滌，戶後等條毛巾開始變黃變臭先取出嚟。正常情況下，用咗3到4日之後，就應該要將毛巾放進洗衣機大洗一次。洗嘅時候可以用攝氏60度嘅熱水模式去洗，因為呢個溫度足以殺死絕大部分嘅細菌。同時喺常規洗衣服嘅時候，千祈唔好每次都倒好多柔順劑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柔順劑會喺毛巾表面形成一層防水膜，令毛巾越洗越不吸水，越洗越容易積住油脂。如果你想毛巾保持軟熟，每個月用一次我教你嘅白醋浸泡法，就已經足夠代替所有化學柔順劑，既環保又慳錢，對皮膚又健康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人會問，如果我條毛巾真係用咗好耐，好似用咗幾年咁，洗極都唔係完全雪白，係咪就一定要掉呢？喺香港呢個事事講求環保同物盡其用嘅地方，就算條毛巾真係退役，唔再啱攞嚟洗面，佢依然有好多發光發熱嘅地方。你可以將它剪成紙塊，變成揸你嘅抹布。因為純棉毛巾雖然舊咗，但佢嘅吸水能力同抓污能力依然好強，攞嚟抹廚房嘅油煙機、抹窗或者抹石、抹地，都好用過出面買嘅化學纖維抹布。甚至如果你屋企有養寵物，舊毛巾更加是幫毛孩充滿兩摩身，或者墊喺佢哋籠底嘅絕佳聖物。咁樣一條毛巾就可以由面巾變成抹布，再變成寵物用品，發揮晒佢100%嘅使用價值，真係完全冇會嘥。其實生活裏面好多看似令人煩惱嘅家務問題，往往都不需要買好貴嘅化學清潔劑，或者頻繁咁去更換新用品。只要你肯花手心思，了解背後嘅科學原理，利用屋企廚房一定有嘅蘇打粉同白醋，就可以輕鬆化腐小為神奇。呢個不僅僅係一個慳錢嘅生活稀客技巧，更是一種對生活品質嘅追求同態度。希望大家今日睇完呢個分享之後，今日返到屋企第一時間去洗手間，將所有開始有味、開始發黃嘅毛巾全部收刮出嚟，跟住我呢個小蘇打滾、水、白、醋3步取去，實抽一次。當你親手將一條本來打上掉入垃圾桶嘅舊毛巾，親手將佢復活變回軟綿綿、勤勤正正嘅狀態嗰陣，嗰種滿足感同治癒感，真係用幾多錢都買唔到。大家不妨試下，保你一試難忘。